呢一集我哋會由大腦皮層出發，深度探索每層腦神經，了解下神經元點樣傳遞信息，佢點樣透過觸突去同其他腦神經去溝通。大腦皮層 Cerebral Cortex 厚度大概係2至4毫米，構成每個大腦半球嘅表面。大腦皮層嘅總面積大概係2500平方厘米，略大過一頁嘅報紙面積。大腦皮層神經元會透過丘腦 Thalamus 從好多大腦皮層下結構接收輸入信號，亦都會透過連結纖維從大腦皮層其他區域接收輸入信號。而調翻轉，皮質神經元會投射到大腦嘅其他區域嘅皮質。丘腦基底核 Basal Nuclei， 小腦透過腦橋核 Pontine Nuclei， 腦幹核 Brainstem Nuclei 同埋脊髓 Spinal Cord。 大部分嘅大腦皮層有6層唔同嘅神經元 Neurons， 被歸類為新皮層 Neocortex。 新皮層嘅神經元層 Neuronal Layers 係以羅馬數字作記號，從頂層開始，每層嘅厚度啦、層數、層內嘅神經元密度係根據大腦內嘅位置而略有不同。第一層係分子層，含有極少數嘅神經元細胞體 cell bodies， 主要由水平到皮層表面嘅軸突 axon 所組成。第二層係外顆粒層，係相對比較薄嘅一層，主要由顆粒細胞 granule cells 同埋錐體細胞 pyramidal cells 所組成。啲錐體細胞嘅頂端樹突伸延到第一層，並且佢哋嘅軸突下降到並穿過更深嘅皮質層。而第三層係外錐體層，由小型同中型嘅錐體細胞所組成。而第三層又分為最淺層嘅 3A 層、中間嘅 3B 層同最深嘅 3C 層。第四層係內顆粒層，由平滑星狀神經元 spiny stellate neurons 同埋激星狀神經元 spiny stellate neurons 所組成。呢兩種神經元有時亦都會被歸類為顆粒細胞。呢層會分為外部 4A 同內部 4B 部分，而呢層嚟自丘腦嘅上升感覺訊息 ascending sensory signals 嘅主要目標。第五層係內錐體層，由中型到大型嘅錐體細胞組成。中型嘅錐體細胞嘅頂端樹突可以伸延向上至1層至2層，而大錐體細胞嘅頂端樹突就向外伸延至第一層。呢一層嘅大錐體細胞嘅皮質傳出纖維嘅主要來源包括咗基底核、腦幹同埋脊髓嘅軸突。而第6層係多態性層，包含咗興奮性細胞，例如棘狀星狀細胞、錐體細胞、導致錐體神經元、雙極細胞同埋奇形細胞。佢仲包含咗抑制性嘅中間神經元。而呢層又分為 6A 同 6B 子層。呢層嘅細胞嘅軸突投射到皮質下嘅目標，例如丘腦，亦並且投射到其他皮質區域作為皮質嘅連接。錐體細胞係大腦皮層中最常見嘅神經元類型。除咗分子層，即第一層之外，大腦皮層嘅其他各層都分佈咗錐體細胞。錐體細胞神經元容易辨認，因為佢哋嘅細胞體 soma 形狀似三角形而得名。佢哋嘅細胞體大細不一，通常高度介乎於10至50微米之間。同大多數神經元相似嘅係，錐體神經元有單一嘅軸突，多個樹突，而佢特色係有一個大嘅頂端樹突 apical dendrite 同多個基底樹突 basal dendrite 同擁有樹突擊 dendritic spine。錐體神經元嘅樹突通常被視為輸入結構，通過突觸 synapse 接收嚟自其他神經元嘅信號，並將啲信號整合之後，通過軸突傳遞到其他神經元或者目標細胞 effectors。呢個過程涉及到電位變化 membrane potential 同突觸傳遞，形成神經網絡中信息傳遞同處理。軸突 axon 係神經元嘅一個重要結構，負責將神經信號從細胞體傳遞到其他神經元或者目標細胞。軸突起始部 axon Initial segment 係動作電位 action potential 產生嘅地方。好多軸突被髓鞘 myelin sheath 所包裹住。髓鞘係位於周邊神經系統嘅絲網細胞 swan cell， 或者位於中樞神經系統嘅寡說特膠質細胞 oligodendrocytes 所形成嘅。髓鞘由髓磷脂構成，主要功能係加速信號嘅傳導並提高電絕緣。髓鞘之間嘅空隙稱之為囊氏結節
nodes of Ranvier。呢啲結節係動作電位快速跳躍嘅地方，增強咗信號嘅傳遞速度。軸突嘅末端稱為軸突終端 axon terminal， 呢度包含咗突觸小泡 synapse， 負責釋放神經傳遞物信號到其他神經元或者效應器細胞 effector。 神經元同其他細胞包括心臟肌肉、骨骼肌肉、平滑肌肉同埋胰狀腺細胞，被稱為可興奮細胞 excitable cells。 佢哋喺受到刺激之後能產生快速而短暫嘅電位變化，稱為動作電位 action potential。 神經元同其他興奮細胞嘅細胞膜嘅分子通道喺種類同分佈同其他細胞有所不同。一啲特殊嘅離子通道 ion channels 喺可興奮細胞嘅電位變化扮演重要嘅角色，例如電壓依賴性通道 voltage gate ion channel 嘅開啟同關閉依賴於膜電位嘅變化，例如鉀離子通道同埋鈉離子通道喺動作電位嘅產生同傳導有關鍵嘅作用。而當動作電位到達到軸突終端嘅時候，鈣離子通道 voltage gate calcium channel 開啟咗，促使到神經傳遞物質嘅釋放。靜止跨膜電位 resting membrane potential 係指神經元喺未受到刺激嘅時候，細胞內外電位嘅差距。神經元膜對鉀離子 potassium ions 嘅滲透率 permeability 比鈉離子 sodium ions 嘅滲透率高出大約30倍，因此鉀離子從細胞內擴散出去嘅速度遠快於鈉離子進入細胞內嘅速度。由於離開細胞嘅正離子多於進入嘅正離子，咁導致到細胞內對於細胞外帶有負電荷。而此外，一啲大型分子例如核酸 nucleic acid 同埋蛋白質，由於體積過大而無法通過膜嘅通道，咁令到被困喺細胞內帶負離子嘅核酸啦、蛋白質同其他大型分子進一步增加咗細胞內嘅負電位。另一方面，細胞膜有一種稱之為鈉鉀 ATP phase 分子泵 Sodium Potassium ATP phase pump， 佢功能係包括咗維持細胞內嘅鈉同埋鉀離子嘅濃度差距，維持細胞內負電性同埋細胞外嘅正電性，而進而控制細胞嘅體積大細同埋恢復或形成靜止跨膜電位。佢將3個鈉離子泵出細胞外，並將2個鉀離子泵入細胞裏面，咁導致到細胞外嘅鈉離子濃度較高，而細胞內嘅鉀離子濃度較高，從而形成靜止跨膜電位。喺呢情況之下，呢兩種極化嘅電荷環境稱為極化 polarized。靜止狀態之下，細胞內嘅電壓對於細胞外低大約70個毫伏。咁呢個數值係因神經元嘅類型啦，同埋細胞類型而異嘅。神經元透過電流將信號傳遞，主要係借由觸發細胞膜上嘅離子通道 ion channel 一連串嘅打開、關閉，令到細胞內外嘅鉀離子、鈉離子依照住濃度梯度 concentration gradient 流動，即係離子由濃度高嘅地方向濃度低嘅地方流動，造成膜電位嘅改變，產生動作電位action potential。 當神經元樹突上嘅受體 receptor 接收嚟自突觸前嘅神經傳導物 neurotransmitter 而激活咗嘅受體通道會打開，令鈉離子進入細胞內而提升膜電位。當膜電位達到負50毫伏嘅時候，電壓門控鈉離子通道 voltage gate sodium channel 會打開，大量嘅鈉離子流入到細胞裏面，令到細胞內嘅正離子急升，產生去極化 depolarization 嘅現象，令到膜電位變成帶正電荷，大概正40毫伏。當膜電位升到高峰嘅時候，電壓門控鈉離子通道會關閉，同時開啟咗電壓門控嘅鉀離子通道 voltage gate potassium channel， 令到細胞內嘅鉀離子流出細胞外，以平衡膜內過多嘅正電荷，令到膜電位帶返去負電嘅狀態，稱為再極化 repolarization。 當膜電位跌到負70毫伏嘅時候，電壓門控嘅鉀離子通道先準備關閉，鉀離子仲持續咁流出細胞外，造成電位低於靜止電位
嘅狀態，稱為過極化 hyperpolarization 嘅現象。喺呢個時候，鈉甲 ATP phase 分子泵會出動，將鈉離子泵出細胞外，而將鉀離子泵返細胞裡面，令到內外膜電位以及鈉鉀離子濃度恢復咗最初嘅極化狀態，而動作電位只係會喺攔視節上面傳導，好似接力賽跑一樣，引發新嘅動作電位係由呢一節跳到另一節，而傳遞落去，跳躍方式傳導，直達到神經細胞末梢。腦部由大約861個神經元組成，佢透過電信號同埋化學信號方式相互交談。突觸 synapse 源自於希臘語，意思係指扣緊。每個神經元有幾萬到幾十萬個突觸連接，啲突觸可以同神經元自己啦、鄰近神經元或者其他大腦區域嘅神經元連接住。突觸由突觸前端 presynaptic terminal 同突觸後端 postsynaptic terminal 組成。就好似接力賽跑一樣，第一棒跑手將手上突觸前端嘅棒神經傳遞物交俾下一個跑手手上，突觸前端位於神經元軸突嘅末端，動作電位就喺度轉換成神經傳遞物而釋放出嚟。突觸後端膜距離突觸前端膜距離5到50納米，突觸後端膜上面有特定嘅受體 receptors。當動作電位沿住神經傳遞到軸突末端嘅時候，突觸前膜去極化，並打開電壓門控鈣離子通道 voltage gate calcium channel， 令鈣離子進入到神經元軸突末端裏面。鈣流入會引發儲存神經傳遞物質嘅突觸小泡同埋突觸前膜融合，將神經傳導物質釋放到突觸空隙，釋放出嚟嘅神經傳導物質同突觸後末端膜上嘅特定受體結合，導致到突觸後神經元電位產生變化，繼而產生動作電位。神經傳導物會透過再攝取、酶降解，或者從突觸空隙擴散而終止，從而重置突觸，以供將來傳輸。